各位四川嘅鄉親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楊永傑，我已經報咗名參加今年立法會九龍中嘅選舉。首先，衷心感謝過去一直以嚟我哋四川嘅朋友咧，一直支持我地區嘅工作。今次嘅選舉咧十分之激烈啊，我係好需要大家嘅支持。我懇請各位四川嘅朋友支持我哋小永嘅朋友喺12月7號全家總動員撐楊永傑競逐連任。各位四川嘅同鄉，大家好，我係香港四川社團總會執行會長嚴小榮。過去楊永傑積極支持地區活動，熱心地區服務，表現有目共睹，絕對值得大家支持同信賴。我嚴小榮全力支持楊永傑，我懇請大家喺12月7日踴躍投票，全力支持肯拼搏有實績嘅楊永傑。肯拼搏有實績。